日同你哋分享一個三文魚炒飯。咁呢度有挪威三文魚，大約200克，咁我會用1半左右嘅。呢個係冷飯，250克，咁你用新鮮飯都可以嘅。咁仲有一片薑啦，同埋有啲蔥啦。咁如果你食得辣咧，可以落少少黑椒，會更加好味道。爭啲漏咗，仲有2隻蛋添。咁呢啲飯咧炒之前咧，我哋揸碎佢先。呢個魚洗乾淨之後咧，我哋俾少少鹽，少少胡椒粉，咁我哋煎嗰陣時先俾鹽同埋胡椒粉，唔好太早俾。
埋啲薑落去，俾適量嘅鹽啦。跟住俾埋啲葱落去。咁如果中意黑椒嘅話咧，可以俾少少黑椒落去。薯片咧係特別俾我個仔嘅。